10尺嘅 Y 型戶型，而家隔兩層，睇睇而家現場環境先。好啦，而家睇到呢個門口位，介紹呢個獅子鞋櫃。呢邊呢，我哋都係做咗個鞋櫃、儲物櫃、神台櫃。呢邊呢，我哋做翻個飾櫃嘅。呢個位置呢，我哋都係做翻個圓弧位。呢個呢係電視機櫃、地櫃。咁上邊呢有個飾櫃，同埋呢個玻璃櫃。呢邊呢就做翻個餐台、食飯位。好，咁而家睇睇呢個主人房先，過嚟睇睇。咁主人房呢度咧就做咗一個4尺嘅大床啦，呢邊做一個床頭櫃嚟嘅，床尾櫃。咁呢邊咧有一個到頂嘅衣櫃嘅。咁呢個位置咧都做翻嘅一個校服拉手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咁呢邊咧就做翻個小書位嘅，下邊咧就翻個櫃桶櫃。咁而家嚟到小朋友房，我哋睇睇小朋友房先。小朋友房咧都係一樣做咗個4尺嘅床啦。咁門口位呢邊咧就做個書台嘅，書櫃啦，有個玻璃櫃。玻璃飾櫃，咁呢邊都係有個儲物櫃嘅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嘅就位置就做翻個衣櫃位啦。衣櫃位我哋一樣啦，做咗一個到頂嘅。呢個顏色咧，好靚嘅，好柔和嘅藍色。呢個拉手咧叫做滑槽拉手，都好特別嘅。下邊咧做翻個櫃桶。OK， 小朋友房就到呢度啦。呢度。廁所位，我哋廁所位睇睇呢度，我哋呢邊咧就做翻個 PT 門嘅。好，落到嚟呢度咧睇睇。咁呢邊咧我哋就做翻個浴室櫃嘅。咁呢邊有儲物空間鏡啦。呢度位置咧做咩咧？呢個位置係一個喉管嚟嘅，我哋都係就用個櫃咧係遮翻個喉。呢邊就沖涼位，好啦。到呢度咧就係廚房位啦。廚房位我哋睇睇啦。呢個位置做翻嘅 L 型嘅櫥櫃，上面咧就做翻個吊櫃，吊櫃咧用翻個高光板，天花咧做翻個鋁頭雲天花。好，呢個位置咧就雪櫃位嚟嘅。門口咧我哋就用 PT 門，PT 門呢度咧就係用合玻璃嘅，係啦，白色框合玻璃 PT 門。咁今日介紹呢套咧係一個Y 型嘅簡約風嘅設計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設計嘅話咧，可以 PM 我哋啊。OK。